Hello， 大家好，我係港在灣區 Hugo。今日呢一條片一出街之前，所有買咗時代水岸業主全部都要抌晒心口啊！點解呢？因為當年23年疫情啱開放嘅時候呢，非常之多經紀去推介呢一度啦，咁做一線河景單位，單價呢係15000到2萬蚊之間。咁而今呢係僅需要3折嘅價錢，6000幾蚊嘅單價就可以喺度買得一套一線黃楊河景嘅一個單位，而且係全新帶精裝修嘅。呢一個性價比係咪直頭拉滿呢？而且呢一個價錢呢，60幾萬喺周邊。單價6000幾蚊係買唔到二手樓嘅，直頭太低晒周邊所有嘅二手樓單位啦。咁講翻佢嘅首期咧，大概都係僅需要11-2萬到，月供2-3千蚊就可以買低啦。而且咧，你出租嘅情況咧，仲可以以租抵供嘅。咁呢一個區域咧，佢落樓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噶啦。咁即係一啲簡單嘅食嘢啦，以及買嘢咧都係有嘅。而且揸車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嘉禾城啦、萬達廣場啦、招商花園城啦，以及我哋嘅一個大信新都會非常之多嘅選擇。咁由呢一度出發咧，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關口或者珠海市區咧，都係僅需要30分鐘嘅一個車程。我哋而家即刻上去單位嗰度睇睇先。好啦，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單位呢一度啦，首先同大家講一講，今日帶大家睇嘅咧係有3個唔同嘅單位嘅，咁分別嘅總價咧就係60萬、70萬、80萬，任君選擇啊！咁首先帶大家同呢一個02單位95平方去睇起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個空間啦，咁然之後係做好晒鞋櫃俾你噶啦，呢一個單位咧就係現整嘅一個交付標準狀態，咁首先睇到我哋一個客飯廳咧。非常之闊落吓，呢一個闊度咧都有成4米嘅一個闊度嘅，而且咧我哋交樓嘅時候咧，佢呢一邊露台係全部幫你封好晒嘅，咁然之後睇翻呢一個景觀視野咧都非常之開揚嘅，咁望翻嗰邊咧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河景，咁然之後我哋呢一個飯廳位咧都可以放到一張4到6人呢個攤台啦。咁我哋廚房呢一邊咧，佢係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設計。咁交樓嘅時候咧，燃氣爐啊、抽油煙機啊，全部幫你做好晒噶啦，包括呢啲吊櫃，全部幫你搞掂晒。咁你只需要買啲簡單嘅家私家電咧，就可以搬入嚟住噶啦。咁佢嘅佈局咧就係2房1衛嘅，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客房呢一邊完全可以放到一張米半堂啦，同埋衣櫃啊，咁樣全部都綽綽有餘噶啦。咁再嚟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嘅空間。都 OK 嘅，都可以放到1.8米嘅床，咁然之後咧，仲有我哋嘅一個洗手間，洗手間嘅空間咧做乾濕分離，咁有窗嘅，咁全部做好晒俾你噶啦。咁呢一個單位咧係3個戶型入邊性價比最高嘅一個單位，而家係60萬出頭，即係大概你首期10萬蚊都唔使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噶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03。咁呢一個咧就會比頭先嗰個戶型會大少少嘅，呢個係96個平方。咁入到嚟咧，同樣我哋入戶花園啦，做咗一個鞋櫃啦。然之後我哋呢一邊咧就係廚房啦。呢個廚房咧就係 L 型嘅一個佈局。咁當然啦，呢啲吊櫃全部都做好晒俾你噶啦。但係呢個廚房個空間咧，而家市面上邊啲110平方嘅廚房都係差唔多咁大嘅啫。咁再嚟睇翻我哋一個客飯廳。飯廳呢一邊咧就擺咗一個4人台啦。咁你見到佢放咗一個沙發位啊，包括我哋一啲擺設啊，以及電視機啊，其實空間係非常之闊嘅。咁出翻嚟我哋露台呢一度咧，呢一套單位咧貴多幾萬蚊，但係佢個景觀咧會更加睇到多一啲河景吓。咁所以咧幾萬蚊就貴喺度啦。咁咧佢個戶型佈局咧都係2房1衛嘅。咁首先嚟睇睇佢呢一個單位個客房。咁就擺咗我哋一張1.5米堂啦，以及衣櫃啦。咁其實空間都非常之闊落下。咁呢一個單位咧，佢擺咗家私咧，睇起身會更加直觀啲。咁而洗手間呢一邊咧，乾濕分離就做好晒噶啦，同頭先係一樣嘅。其實呢個空間感都係 OK 噶吓。咁再嚟睇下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呢一邊咧就放咗一張1.8米嘅大堂。咁而且主人房呢一個位咧，標窗咧都可以睇到少少河景嘅，係啦。可以睇到少少河景嘅。咁呢一套單位咧，到70萬出頭，咁首期咧大概都係11萬到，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噶啦。咁有冇性價比啊？咁其實而家呢一個價錢喺市面上邊一啲二手樓
都冇呢一個單位咁平，因為周邊好多業主咧當其時都係高價買入嘅所以而家基本上嗰邊啲二手咧都係賣緊8、9千蚊一平方啊咁啊，但係而家咧6、7千蚊就可以喺度攞到一套單位啦。咁再嚟睇埋最後一套嘅一個重頭戲呢一套單位就一定要睇下呢一個景觀啦，呢一個河面，呢一個黃仁河嘅景觀靚唔靚？呢一個景觀其實非常之開揚包括以後咧係都冇任何嘅遮擋噶啦。咁但係佢嘅佈局咧都係一樣噶即係我哋飯廳位啦，呢邊廚房，佢廚房咧就係 U 型嘅一個廚房。咁交樓都係嗰啲嘢噶啦，都做好晒噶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都係兩房一衛。咁呢一邊就係客房啦。其實同頭先嗰啲戶型都差唔多，都差唔多嘅。咁然之後我哋一個洗手間空間。其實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無論係房啦或者個廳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咁然之後我哋主人房呢一邊都可以睇到非常之靚嘅一個黃仁河嘅一個河景吓。咁呢一套單位咧喺呢一個3個戶型入邊咧就最貴嘅一個戶型啦。咁呢一個咧都係80萬出頭。咁如果講緊首期咧，你都係俾12、13萬，咁而且呢一邊咧完全可以實現到以租抵供啊！因為呢一邊啲單位出租咧都可以租到2000零蚊，咁然之後呢一邊嘅話，其實你俾完首期之後咧，一個月每個月供都係2、3千蚊就可以搞掂噶啦。咁而且咧呢一邊現階段係清貨階段，所以佢個樓層選擇性係唔多嘅。咁如果有興趣嘅搵啲朋友仔咧，記得第一時間 WhatsApp 我哋，帶你過去現場實地睇一睇呢啲單位有冇啱你心水噶啦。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